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麥斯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。招貴會出咗個報告，即係市面上嘅滑板咧唔合格嘅。當中我見到幾款啦，即係都係嗰啲魚仔板嘅。落地嘅時候咧，個板身會爛啊，即係一拍落咧就爛㗎。喺外國都好常見咧。好多時講嗰啲咩 Walmart 板啦，一踩就爛嘅啲板咧，大部分咧都會係魚仔板啊。即係魚仔板係乜嘢嚟嘅咧？點解叫魚仔板咧？為咗即係提高即係大家對呢個魚仔板嘅認識咧，今日咧我就會攞咗呢個地表上最強嘅魚仔板出嚟啦，就係澳洲出品最強嘅魚仔板啊 Pennyboard 啊。Pennyboard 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咧佢係一間廠嘅名嚟嘅 Penny Skateboard 啦。我手上呢個系列咧，佢係呢個 Nico 系列啦。即係如果你喺外國住過啦，即係可能會覺得Penny Nico 咁，跟住係咪 Dime 同 Cotta 呢間廠嗰個創辦人咧出嚟澄清過嘅，同呢個錢咧冇乜關係嘅，就係因為佢個家姐叫 Penny， 所以佢間廠叫做 Penny 咁解嘅啫。啲人中意攞佢嚟做同錢掛鈎啦，咁所以咧佢都玩下嘢出呢個 Nico Series 啊。一塊真正嘅魚仔板咧，其實咧係要再細啲嘅，22寸嘅啫。你而家見到呢塊咧，其實係一個放大版嚟嘅，27寸嚟嘅魚仔板英文就叫 Pennyboard 啦，即係英文咧就唔係叫 Fishboard 嘅。佢哋咧通常叫 Pennyboard 嘅。70年代開始啦，已經有呢一類嘅塑膠玩具滑板咧，就基本上咧就已經喺市場上邊嘅。我細個即係當我9歲10歲嘅時候，第一塊滑板咧，亦都係一塊魚板嚟嘅。係就係美國做啦，但係唔知係邊間廠啦。即係由於我讀書嗰陣時，老豆掉咗我塊板啦，咁所以我而家都我了解唔翻嗰塊係乜嘢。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嗰啲板咧，就絕對冇而家嗰啲咁樣嘅。我記得咧就佢係即係用我哋而家所謂 inverted kingpin 啦。同埋咧你嗰啲 bearing 咧，你一扭開嗰個Exonuts 嗰個washer 咧，嗰啲 bearing 咧就會飛出嚟10幾粒嘅。如果你唔見咗，你好大鑊㗎。澳洲嘅 Penny 板係幾時開始咧？就係90年代先開始有嘅。由於佢出品嘅 quality 幾好咯，即係非常之好啦。即係深得呢個板友嘅愛戴嘅，咁所以咧佢係越做越大嘅。講咗咁耐，到底呢啲魚板Pennyboard 有咩特點咧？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嗰塊 deck 咧係用塑膠做嘅。同埋啦，佢冇一個 grip tape 啦，多數係用呢啲咁嘅格仔咧嚟到做代替呢個 grip tape 嘅。咁啦，反轉佢啦，你見佢有即係 supporting 嗰啲坑紋啦。通常 truck 咧就係配一個3寸 truck 即係 A to A 咧 ，axle to axle 啦，咁就其實都6又4分3嘅，差唔多7寸嘅，好微型版嘅現代 truck 啦。轆咧佢就係用呢個59mm 一個林轆嚟嘅。佢又冇寫個 durometer 嘅，但係我摸上去咧應該都係78㗎啦。見佢嗰啲 bearing 咧都係現代嗰啲 bearing 啦，就唔似即係我以前嗰啲一扭開啲珠會飛晒出嚟嗰隻啦。我攞我即係手上嘅 Mini Cruiser 就係比較啦，呢塊㗎嘛Lanyards 啦 Mariner 兩塊板拍埋你就會見到啦。其實咧佢哋個 size 係好接近嘅。Nico 啦，佢個 wheelbase 咧都有14寸以上嘅，咁所以行起上嚟咧都穩定嘅。只不過即係呢個 Pennyboard 啦，嗰個板身咧就會再窄啲啦。同埋佢個頭啦，佢個頭咧係平頭嘅，就冇 kicktail 嘅。即係當年咧，我就係攞住一塊即係差唔多樣嘅魚板啦，就落街同啲單車仔鬥車嘅。隔咗30幾年啦，再踩呢個魚板，即係有咩唔同咧？同埋有另一樣嘢，我細個諗咗好耐啦，到底呢塊板可唔可以玩 tricks 嘅咧？咁試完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其實咧呢個魚仔板Pennyboard 其實咧都係一塊唔錯嘅 cruiser 嚟嘅喎。即係就算佢踩香港嘅路面咧，佢咧都係 handle 到嘅。即係過嗰啲導盲磚嗰啲位咧就絕對冇問題。
由於佢都有一個effective 嘅 kick turn 啦，咁所以轉彎啊，你做 kick turn 咧都可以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個板身咁窄啦，我啲腳咧就基本上咧就突晒出嚟㗎，咁穩定性會比較差啲嘅。即係如果你唔係踩慣板啊，或者話你唔係好似我咁，即係踩慣啲熟悉嘅路面咧，我就建議你踩呢塊嘢出街嘅。咁喺即係喺板場啊、公園啊裏邊啦，就梗係冇問題啦。咁同埋由於即係佢嗰啲膠嗰個質素咧就比較好啦。佢個吸震係做得非常好，即係雖然佢就比較彈啊，但係路面上面嘅震盪咧，佢係同你食咗大部分嘅，咁所以踩起上嚟咧都好穩定嘅。一塊咁樣嘅塑膠板到底食唔食得起一個成年人嘅重量咧？就如你所見，佢係絕對可以 handle 到一個成人嘅重量嘅。玩完之後咧，我就會建議翻你用翻一般嘅 trick box 去學，攞去呢塊嚟到學 trick 啫。係會困難好多嘅，我會話俾你聽。我最想知嘅嘢就係呢塊板可唔可以攞嚟 ollie 啦？咁結果如你所見係可以嘅。呢個就解答咗我細個嗰陣時嘅迷思嘅，都係得嘅。雖則好多時候我隻腳幾乎飛咗出，幾乎喺呢個頭 kick tail 嗰度飛咗出去啊。咁但係咧，哥嚟講咧，佢係可以做得到啊。咁之後我就發覺，即係如果你有辦法喺呢塊板上面，即係裝埋我哋以前即係上幾集介紹嗰個ollie bar 咧，其實咧就會做得更加好嘅。咁但係咧我都係試咗就算啦，唔需要特別勉強自己嘅。地表上最強嘅魚仔板即係 penny skateboard，佢絕對可以handle 到，即係你即係細路踩又得，成人踩咧佢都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同埋咧，佢除咗可以做 cruising 之外咧，都仲有翻咁上下 tricks 嘅 ability 就係咁啦。嚟自澳洲嘅名物啦 ，penny skateboard 啦。除咗22寸嘅即係原裝魚板啦，呢一類27寸放大版嘅Nico 系列之外咧，其實penny skateboard 佢亦都 expand 咗佢嗰啲其他系列嘅。包括即係我哋一般嘅 skateboard 啦、surf skate 啊同埋 longboard 啦。佢亦都保留翻一個特點，就係呢個全膠嘅 deck 啦。咁全膠嘅 deck 當然係防水啦。但係個唔好處即係佢個彈性咧會比較大。如果你嗰啲咩長板啊、skateboard 啊，嗰個彈性咧就一定同其他即係楓木嗰啲咧會唔相同啦。你可能咧要花一段好長嘅時間咧先至適應到個差距啊。咁但係翻正題，如果你問我香港有邊一隻魚仔板係值得買嘅，即係我絕對會話唔該你買翻正版嘅澳洲嘅 penny skateboard 啦。即係都係嗰樣啦，喺滑板嘅世界，即係一分錢一分貨。既然你兩隻腳都放晒上塊板裏邊咧，咁其實咧塊板咧係承載住你條命嘅即係唔好為咗慳錢咧，就忽視咗你嗰塊板嘅 quality 啊。尤其是如果係即係你買塊板係俾你啲細路啊，俾你嘅下一代玩嘅咧，你就要你就唔好為咗慳少少錢咧，而將佢攞佢條命去教飛啊！好就係咁。如果有咩有趣嘅板咧，我會繼續介紹俾大家啦。See you。